一個270度嘅轉角玻璃嘅採光窗啦，用率都係比較高嘅，基本上係9成半。再望翻我哋陽台呢個景觀，真係非常舒服啊，青山綠水。Hello， 歡迎收睇華姐睇到日記，我係阿 Ben。今期咧係嚟到珠海市區南屏呢度啊，帶大家睇翻一個非常之有特色嘅小區啊，擁有住一個中式嶺南風格設計嘅樓盤啦。佢咧就係正邦南灣首府啦。正邦呢個發展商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咧？佢咧都係屬於珠海嘅一個國企開發商嚟嘅，資金實力咧都係相當之雄厚噶。咁依家我所在嘅位置就係樓盤嘅一個3800平方米嘅下沉式會所呢度啦。咁佢嘅會所配套咧都係非常之齊全嘅，擁有住一個室內嘅恒溫泳池啦，仲有一個桌球室同埋健身房、瑜伽室、書畫室呢啲配套嘅。我哋嘅地段就係屬於珠海嘅南屏呢邊啦。如果由港珠澳大橋啊揸車過嚟，大約係15分鐘左右嘅一個車程就可以到達啦。前面咧就係我哋一個珠海大道、珠海主幹道嘅，背靠住珠海嘅黑白面將軍山，仲有南屏水庫嘅一個地段啦。咁咧，成個位置都係屬於珠海嘅中心啦，鬧中取靜嘅地段嚟嘅。咁咧，我哋依家入去講翻個沙盤，詳細介紹一下先。依家就嚟到我哋沙盤呢度啦。咁咧可以更加直觀嘅睇到我哋成個項目啦。咁佢全項目嘅總建築面積咧係佔咗32萬平方米嘅，佔地面積咧就有約8萬平方米啦。一共咧係2期15座嘅高層住宅同埋15棟嘅呢啲別墅咧去組成嘅。依家我哋所在嘅位置咧就係前面呢個下沉式嘅會所啦。咁大門咧係喺呢邊嘅，我哋依家喺呢度入邊啦。咁以呢個會所為中線嘅話，右手邊呢度係1期。左手邊咧係2期嘅，咁依家我哋一陣間去睇嘅咧就係1期呢一邊啦。咁可以望到前面呢度咧就係我哋嘅珠海主幹大道啦。咁如果我哋由港珠澳大橋過嚟，就係前面呢個方向啦。包括咧斜對面嗰個方向嗰度就係華發商都，5分鐘就可以到達嘅。咁咧嚟翻呢邊上去咧，往西走咧就係珠海嘅西區金灣斗門嗰個方向啦。咁睇翻我哋成個項目咧，佢啲園林綠植咧其實走得都係比較大、比較靚嘅。喺市區嚟講啊，都係比較稀缺嘅咯，因為屬於鬧中取靜嘅位置啊嘛。你知道啦，喺珠海市區其實佢成個香洲市區內地都唔係好大嘅，但係咧有呢啲咁靚嘅天然嘅景觀咧，都係話比較難得嘅，而且係背靠住呢個黑白面嘅將軍山啦，就係後邊嗰度嘅。高層嘅話望住山景，同埋前面呢度一個南屏水庫，佢嘅景觀咧都係非常之舒適同埋靚仔嘅。咁你嚟翻呢度右手邊咧，就有項目自己嘅一個鄰里中心啦，即係話生活超市啊、飯店啊、生活日用品啊呢啲，落到樓下就可以滿足得到嘅啦。咁前面呢度咧仲有一個12個班嘅幼兒園啦，都係項目配建翻嘅。隔離呢度咧，仲有珠海首個滑雪場，即係萬雪匯啦，係今年嘅10月份咧就開晒業㗎啦。包括滑雪場嗰邊咧都有配建翻啲商業嘅。其實啲業主咧喺自己嘅小區步行到過去，呢啲日常生活所需咧都係可以滿足得到嘅咯。咁我哋今日主要睇嘅咧係咩單位咧，同埋賣緊咩價錢咧，就係我哋第1期呢邊啦。好啦，首先我哋睇到呢度係第1期啦，1棟同埋12棟同埋15棟咧，呢啲全部賣完嘅啦，剩低係1、2個單位嘅啫。咁相信呢幾日就會清晒嘅啦。咁主要我哋睇翻嘅咧就係第3棟呢一度啦。第3棟咧佢係一個板樓嘅設計，一字排開啦，2梯5伙嘅，兩邊咧分別係88平方嘅3房2廳2衛嘅。咁咧中間嘅3戶咧就係84平方嘅3房2廳2衛咯，主要係3房為主。咁仲有我哋今日再睇到一個大啲嘅啦，就係前面13棟呢度169平方做咗大4房。高層嘅話可以望住我哋成個黑白面將軍山同埋南屏水庫嘅景觀視野上都係非常之舒服、非常之唔錯嘅一個感覺嘅啦。咁我哋再講翻價錢咧，就係依家在售嘅就係我哋3棟嘅單價咧，圍到係25,000蚊1個平方咁樣起步嘅。咁你如果一套3房嘅話，大約都係220萬嘅總價咯。首期咧圍咗30幾萬就可以搞掂嘅啦。好啦，我哋依家唔講咁多，上去睇下先。好啦，依家就嚟到我哋嘅小區1樓嘅花園呢邊啦。咁可以睇到成個花園啊，即係非常之有特色啊，一個中式古香古色嘅風格啦。咁咧望翻呢邊啲水景，小橋流水啊，好似你喺出邊啊，無論你嘅心情幾浮躁啊，入到個小區，俾你整體上嘅感覺啊，都係非常之寧靜舒適啊。
咁我哋望翻前面呢度咧，就係啱先我哋一開始開鏡嘅地方啦，一個下沉式嘅會所啦，睇起身咧真係非常之有古典嘅一種風格咯。咁呢個開發商正方咧，由啱先講到嘅咧，佢係珠海嘅國企，唔知大家對佢了唔了解咧？佢咧喺珠海嘅作品比較多嘅話，就係珠海嘅城建啦。譬如話係情侶路啦，情侶路邊嘅公園啊、沙灘，仲有珠海出名啲嘅地標城市陽台，包括香山湖公園、魚女啊呢啲，全部咧都係由正方咧親自去操刀建成嘅城建嚟嘅。所以嘅話，佢對呢啲園林綠化建築啊呢啲咧係做得比較好，同埋比較靚仔嘅。咁咧，我哋依家上去睇翻我哋嘅示範單位先。好啦，依家就嚟到我哋嘅3棟嘅5樓實景示範單位呢邊啦。啱先有講到佢係2梯5房嘅設計啦。呢條 lift 咧嚟到呢邊咧，兩邊係88方嘅3房啊嘛，中間呢度一排過去咧係84平方嘅3房，全部都係3房2廳2衛嘅戶型嚟嘅。咁咧嚟睇翻我哋嘅戶型圖先。我哋首先睇翻呢個係84平方嘅。佢嘅戶型都係相對比較方正嘅，實用率可以高達90%以上啦。咁可以見到今日嘅呢個創意示範單位其實喺度升級改造緊嘅。我哋就唔睇啦，我哋睇翻隔離，依家佢嘅呢個交付標準，有冇做好？然後咧係一個點樣嘅狀態？咁我哋又通過呢條連廊呢邊行過去咧。呢啲可以見到啦，其實板樓一字排開嗰啲板樓嘅設計嘅特點全部都係咁嘅，佢有好同埋唔好咯。呢一點咧，佢嘅通風同埋採光會比較好啲。唔好之處咧就係可以見到呢條連廊望翻過去前面嘅呢啲戶型，呢度其實係房間位置嚟嘅。呢邊啲房咧隱私性可能爭啲啦，因為你就要長期關窗簾咯。咁然後呢一棟望翻過去嘅缺點都非常之明顯啦。呢條係珠海大道啊嘛，珠海大道珠海嘅主幹道，車流量嘅話一定係唔會細嘅。咁你可能就要長期關窗嘅話，對呢個如果對噪音敏感嘅話，你就要長期關咗呢個窗去啦。咁就行翻入嚟呢度咧，就係我哋另外嘅2戶啦。咁因為由於呢一座咧係我哋明年嘅3月份先交樓，可以見到佢依家嘅裝修狀態咧，其實呢一層嚟講都係去到70%嘅一個進度嘅啦。呢個係啱先見嘅84平方嘅戶型圖啦。我哋由入門開始睇，咁佢係冇完全裝好嘅狀態嘅，但係我哋第一時間帶你嚟現場了解下先。咁呢啲實木門啦，同埋我哋嘅31智能密碼鎖交付標準嚟嘅。咁咧再過翻嚟睇翻我哋廚房。其實呢個廚房都係算比較大嘅啦，因為呢個戶型先84平方，可以做2個衛生間之餘咧，咁咧已經係贏過市面上好多190平方嘅。一般咧去到100平方以上嗰啲單位先可以俾到你。咁然後佢係做咗一個半開放式嘅設計啦。嗱，呢兩邊關晒啲趟門，就唔使驚啲油煙走出嚟啦。咁嘅好處咧就係佢嘅呢個空間感咧係會強好多嘅。咁包括佢仲有預留埋我哋啲消毒櫃同埋爐灶啊，同埋抽油煙機啊，呢啲咧都係交付標準。咁依家見到嘅咧，除咗未起好嘅窗啊呢啲啦，實際上咧都係交付標準嚟㗎啦。個大廳開間咧都有係3.6米左右。咁咧呢邊就係我哋嘅露台啦。露台咧到時候都有一個趟門嘅。嗱，依家仲喺度搞緊執緊手尾，因為依家未搞掂收樓㗎嘛。望翻出去咧，成個就係園林景觀啦。睇翻朝南嘅自己嘅會所啦，同埋花園啦，同埋嗰邊嘅一個小朋友玩嘅娛樂休閒區啦。咁如果高層嘅話，可能冇咁直觀感受到個花園，只能夠係睇翻對面嘅一個黑白面將軍山嘅山景啦。路間距大約咧係100幾米咁樣嘅，其實都唔算細嘅啦。嗱，咁再感受下，到時呢邊咧可以擺翻個4人餐台啦。入翻嚟睇翻房間先。咁房間咧，其實都仲有好多未搞嘅。入翻嚟見到第一間房，呢間房算係做得比較好嘅啦。咁佢嘅飄窗位都超大啊！呢度有60公分啊，因為係新規佈建嘅，最高飄窗越大送得就越多，因為呢度係唔計入面積嘅。正常嘅話就係得40公分嘅。咁呢度到時就間一間客房，其實擺個尾5個床都係 OK 嘅。然後嚟翻呢邊就係乾濕分離嘅工位啦。嗱，呢個工位又係搞掂晒㗎啦，全部見到嘅都係我哋交付標準，鏡櫃、洗手盆同埋我哋呢個淋浴區嘅空間都比較闊綽嘅。咁因為佢呢度送咗個飄窗位，一樣有60公分。呢個飄窗位有好有唔好，點解咁講咧？因為有啲人會嫌呢個飄窗位會積水阻埞，但係咧佢有呢個飄窗嘅話，佢個空間感其實咧就好大㗎啦，因為佢係贈送啊嘛。仲有一點咧就係佢對出去其實係望住一條公區，啱先我哋經過嗰條走廊嘅。
咁咧一定就要關注我哋一個窗點嘅啦。仲有佢開窗關窗呢個飄窗呢一點係唔係好方便嘅？好多人話贈送，可能唔會同你講翻呢啲缺點咯。但係我哋自己要知道，要親自感受過先清楚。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啦。呢個主人房咧，到時呢埲牆啊係剝晒嘅，佢會褪到呢度交付到俾我哋。個門咧就 set 喺呢邊嘅，因為佢出邊呢個係以陽台佈建嘅。呢間房間可以送到我哋一半面積，所以嘅話佢未交付之前咧就係咁樣要驗收噶嘛。驗收完咧佢會發展商幫我哋全部剝晒，改動翻呢邊，咁咧就可以相當於用贈送嘅面積比較多咯。嚟翻呢度就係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帶埋套間啦，一樣你擺個2米嘅大床，咁咧或者你就翻榻面拍翻嗰個飄窗去，空間其實都係比較夠用嘅啦。呢度就一排嘅衣櫃啦。咁然後呢度就係我哋嘅套廁啦。套廁其實同我哋嘅公寓大細咧基本上係一樣嘅。咁呢個就係我哋84平方嘅單位。我哋再睇翻隔離88嘅，簡單睇睇咯。因為咧最主要我哋睇翻個戶型咯。交標嘅話其實因為依家確實咧未全部搞掂晒，樣板間又咪就好。咁我哋嚟先感受下佢依家未裝好嘅狀態，仲可以直觀嘅了解到佢嘅裝修究竟點樣啊？係嘛？嗱，呢個88平方佢係側面入門，一個廳咧打橫嘅。咁佢其實都係3房2廳2衛，佢嘅廳咧稍微嘅進深會比較深啲咯。咁然後再過翻嚟呢邊咧廚房其實都唔細嘅，咁佢係一個 L 字形嘅廚房啊嘛。廚房係 L 字形，到時呢度預留埋一個雪櫃嘅位置。呢邊咧只能夠擺單開門雪櫃啦。咁過翻嚟，佢呢度仲有間一個公衛同埋一間房。我哋先睇翻一步一步啊。呢度係3段式嘅乾濕分離公衛。呢度嘅戶型基本上每個衛生間一樣都係送咗一個飄窗位嘅。佢飄窗位就啱先都有講到一樣咯，空間感強啲，但係用起身關窗冇咁方便。呢度咧可以作為一間兒童房咯。其實佢一個270度嘅轉角採光咧，都係非常之 OK 啊。咁咧你到時唔用到咁多，其實可以做一排，或者喺呢邊咯做一排嘅呢啲櫃啊，擋住佢唔好望出邊。呢度攞翻呢邊嚟採光就會比較好啦。而且咁其實佢有一個雖然近住馬路，可以感受下呢個雙層中空嘅隔音玻璃，都唔係話好嘈嘅。咁然後再入翻嚟。大廳呢度玄關位啦，呢個櫃啦都係交付標準啦，包括呢度露台啦。嗱，新規佈建嘅住宅就係咁，佢咧會將個露台佈建大啲，到時喺呢邊嘅個露台送到一半俾我哋。咁呢一度出邊咧基本上係全贈送，但係我哋自己用嘅露台咧就唔要呢度啦。到時交標咧呢邊係打咗嘅，個露台咧係嚟到呢度，呢度有個趟門嘅，趟門都係我哋呢啲必定嘅交付標準啊嘛，冇封窗嘅。呢度就係露台啦。咁一戶咧可能坐隔離呢度咧有少少嘅視野遮擋咯，冇啱先84平方嗰個睇出去喺出邊位咁開闊。咁佢嘅景觀咧同啱先84嗰個係一模一樣嘅，望住一個園林嘅景觀啦。然後再行翻入嚟睇翻我哋嘅2間房間定係2間房。嗱，呢間房係堆咗啲地氈啊，即係示範單位地氈。呢間係最細嘅房間嘅啦，就翻間兒童房咯，或者係書房咯，都係 OK 嘅。咁你或者係客房其實都係冇問題，就係最細嘅房間啦。入翻嚟就係主人房啦。嗱，可以睇到啲人好多人都話點解半贈送咧？呢度實質上唔係交付標準嚟嘅，因為發展商佈建一樣需要驗收啊嘛。呢埲牆對出咧送一半面積，因為佢係以陽台佈建先可以送一半嘅。到時候咧，發展商交付標準會幫你拆咗佢，呢度封咗有窗嘅。咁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呢間到時呢度擺翻個咪八床啦，一樣 OK 嘅。呢度做一排嘅衣櫃 L 型衣櫃，或者預留一個位置就翻個梳妝台，帶埋套廁。咁呢個套廁咧就冇飄窗。嗱，呢個套廁其實空間都算 OK 嘅，中規咯。88方3房2廳2衛嚟講，咁咧唔會話有非常大嘅亮點，但係咧缺點都唔會話好大咯，見仁見智。可能比較明顯嘅缺點就係呢個噪音問題啦。如果對呢個聲音比較敏感嘅話，建議買翻入邊嘅。咁因為入邊嘅單位其實依家剩低嘅都唔多，我哋第一期依家主要推嘅就係我哋第3棟呢度啦。咁我哋88平方同84平方嘅3房就睇完啦。我哋過去睇隔離嘅一個169嘅平方單位。
嚟到我哋係13棟嘅30樓呢個169平方4房嘅實景示範單位呢度啦，兩梯兩房嘅設計，咁你都可以理解埋獨梯獨戶咯，因為咧呢條 lift 啱上到嚟咧，其實呢個空間自己用翻嘅，咁隔離嗰條 lift 咧就係呢條公居過道對面嗰度啦，咁咧嗰度係隔離嗰戶嚟嘅，正常嚟講兩邊咧都唔會互相打擾咯，咁到時自己呢個公區呢度可以擺翻一大排嘅鞋櫃咧，都係冇問題嘅。咁我哋再望翻呢一個戶型圖先，呢個戶型圖咧嗱，169方4房兩廳兩衛，做得非常之方正啊！我都係第一次見住宅嘅戶型可以做到咁方正嘅，正如呢個發展商嘅名咁樣啊。然後睇翻我哋呢個入戶門啦，配咗子母門嘅，都係屬於呢種裝甲門啦，金屬質底嘅3合1嘅智能密碼鎖、人臉識別呢啲子母門都係基本嘅交付標準嚟㗎啦。咁望翻呢邊咧，其實佢門牌號呢度咧，啲細節上咧做咗個大理石燈帶啊，呢啲點綴下就會顯得比較高級好多啦。入翻嚟再睇翻我哋呢個單位先，呢個單位咧其實佢唔係交付標準嚟嘅，係我哋一個創意示範單位啦。入門呢度做咗一排嘅屏風咧，咁就唔會一入門就望晒成個大廳，咁咧都可以參考佢咁樣去就嗰個屏風唔係交標。入翻嚟感受翻呢一個大廳。非常之闊落啊！一個270度嘅轉角玻璃嘅採光窗啦，就算唔開燈啊，都完全唔會影響採光嘅。咁咧呢一排嘅飄窗位咧，全部都係贈送面積。呢一啲新一代嘅住宅咧，即係話喺睇起身佢會比較時尚同埋咧現代化啲嘅感覺咯，就唔會咁老土啊。佢嘅實用率都係比較高嘅，基本上係9成半。再望翻我哋陽台呢個景觀，真係〜非常舒服啊！青山綠水啦，望住呢個南屏水庫，黑白面嘅將軍山啊，喺自己屋企睇電視睇得多，玩手機玩多，望翻窗外咧，對個眼啊都係養護得比較好嘅。望翻樓下咧就係我哋一個山邊嘅公園啦，都係自己正方發展商去起翻嘅。咁呢啲咁嘅城建啊、園林綠化啊，都係發展商嘅強項嚟㗎啦。下邊嗰啲別墅咧就係唔會再起翻嘅啦。相當於呢啲咧係我哋永久性嘅自然景觀啦，喺珠海市區都係比較稀缺嘅。嗱，然後你再企翻嗰邊，再感受到一次呢一個大廳，非常誇張。嗱，到時呢邊擺翻個6人餐台、8人餐台，其實完全都唔會屈質嘅。再過到嚟呢邊就係我哋 U 型廚房啦。廚房嘅話，依家見到嘅呢啲係交付標準，咁我哋嘅呢啲消毒呢啲烤箱烤爐啊就冇嘅啦。呢度係做咗一排嘅趟門嘅，咁呢趟門關晒佢就唔使驚啲油煙走出嚟，打開佢咧，佢嘅感官視野上就非常之開闊嘅咯。咁呢度仲自帶埋一個生活露台啦，生活露台交付標準係唔封窗嘅，到時咧呢度上邊係冇嘅，死亮晒咯，望翻城市景觀啊。咁然後我哋再入翻嚟，係啦，我哋可以再望一望呢邊，其實可以望到華發商道嘅。嗱，前面嗰度白色樓嗰邊咧就係華發商道啦。咁我哋再行翻入嚟睇翻我哋休息區啦，嚟翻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公衛同埋一間房間可以作為長輩房啦。嗱，呢個公衛係設計埋雙洗手盤嘅，咁呢啲鏡啊都係我哋交付標準嚟嘅。然後入到嚟咧，嗰啲空間都唔會細㗎。咁咧佢呢邊係有一個飄窗位啦，衛生間贈送到俾我哋。咁佢嘅空間感咧會比較強啲咁樣嘅話。咁然後嚟翻呢度一間房間，擺翻個尾五房，做翻一間長輩房咯。其實做到3邊立牆，呢度仲可以做一排衣櫃。當然啦，呢啲唔係交付標準啦，包括呢啲護牆板啊，到時係乳膠漆嘅白牆嚟嘅。咁呢度作為長輩房咧，就唔會會比較好啲，因為嚟對面嗰啲房間咧就比較有隔咗一個大廳啊嘛。因為咧長輩可能早睡早起嘅。咁然後嚟翻呢邊咧，就係我哋第2間作為客房啦。呢邊3間房間都係朝南，望翻水庫景觀，視野上都係好舒適嘅。其實每間房都可以擺到落尾白嘅床嘅，咁一樣預留埋我哋嘅寫字台啊，同埋一啲衣櫃嘅位置嘅。咁然後過道呢啲嘅護牆板就唔係交標啦，到時候係用翻乳膠漆嘅白牆啦。咁呢度係第3間啦，第3間可以作為一間你嘅仔仔啊或者女女嘅房都係完全冇問題，空間感咧其實一樣都係咁強咯。擺個尾白床，3邊落床，擺埋衣櫃，係啊，仲有全屋嘅中央空調，用翻格力嘅品牌，呢啲係交付嘅標準嚟嘅，即係風管機嚟嘅咯，通到每間房間都有。最後就係主人房啦，呢間主人房咧帶埋大大嘅衣帽間，一樣睇住呢一個湖景，瞓喺呢度望住呢個景觀，真係非常舒適啊！喺呢種地方咧度假養老咧，就有嗰種 feel 噶啦。
嚟翻呢邊預留咗一排嘅呢個衣帽間嘅位置咯。咁衣櫃當然都唔係膠標，但係自己可以做翻啦。主人嘅套廁呢度咧都係好開闊嘅，一樣預留埋雙洗手盆嘅設計啦。咁咧包括咁大嘅面積、咁靚嘅景觀，肯定少唔到嘅浴缸㗎啦。浸住呢個浴缸，望住呢個景，呢啲真係人間享受啊！咁當然啦，呢度單位咧景觀上同埋戶型上咧都係基本上最靚嘅，佢嘅單價嚟講都係比較高啲嘅，為到係3萬蚊至34000蚊左右一個平方。咁我哋13棟咧其實基本上係剩低2-3套單位清盤嘅狀態㗎啦。咁咧如果想了解嘅話，可以等我哋加推啦，因為呢一度咧，我估計都係好快就清完㗎，因為剩低嘅貨就唔多。我哋今期嘅內容全部就睇完㗎啦，唔知大家覺得點樣咧？如果有興趣嘅話，可以 WhatsApp 入邊發你更多嘅詳細資料。我哋下期再見。